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飛，歡迎收睇翻今集嘅節目啦。今集我哋嘅話題就係四代住宅到底係咪割韭菜啦嚇？到底係適唔適合去大家去買啦？咁就呢，因為呢，其實隨住依家四代住宅，大家睇落去成交數即係好似係市場接受度係幾高下啦，跟住之後啲業績亦都唔錯啦，咁所以咧越嚟越多朋友啦想了解四代住宅呢樣嘢，因為咧我哋呢幾個月啦後台入邊咧亦都有好多嘅觀眾朋友啦，亦都有問我哋呢樣嘢嘅嚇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出一集去同大家去講講啦。咁講之前啦，大家幫手撳個訂閱俾我啦，咁同埋咧就係幫手俾個 like 俾我。咁如果有朋友或者自己啦，即係有朋友親戚啦，準備或者係有意向去買四代住宅嘅話，可以 share 埋呢一條片俾佢嘅。咁多謝大家先。好，咁就咧進入呢個話題啦。咁我就咧去講講啦。咁今集啊，除咗係會講下四代住宅呢樣嘢啦，最後我會俾多少少意見俾大家嘅嚇。係啦，咁就話説啦，四代住宅啦，咁我就行內人嘅睇法啦，我自己啦，我其實喺上年啦3、4月開始啦，去接觸呢個四代住宅嘅情況下，係啦，咁覺得係點啊？係驚喜嘅嚇，有 surprise 嘅，我覺得係幾唔錯，因為但係個原因係點解咧？咁係因為咧，我過往幾年啦，近呢幾年啦，大家如果有睇開我舊 channel 嘅片嘅話，就知道啦，我基本上係灣區入邊啦，叫做係一個先鋒咁嘅，咁就咧即係去開荒牛咁嘅角色啦，咁就係成個大灣區啦，基本上啲樓盤都會去睇、去踩、去覺得好嘅就會拍啦，唔得嘅我就冇拍到嘅，係啦，咁除咗深圳同埋就係廣州市區嗰啲啦，係啦，真係好貴嗰啲我就冇去咁樣去睇啦，係啦，咁就咧其實咧。我係睇到咧係好麻木嗰一隻㗎啦嚇，係啦，即係話咧好麻木，拍片亦都拍到係冇乜激情啦，厭倦啦，甚至乎因為咧啲戶型睇嚟睇去都差唔到幾多，係咪？咁直至到咧四代住宅出到嚟啦，我承認，如果假設啦，我當其時係有購房嘅意向嘅情況下，我諗我都買咗嘅。係啦，咁好彩啦，咁我亦都冇呢個購房嘅意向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冇去做，即係話咧冇去入到場啦嚇，係啦，咁就咧其實咧我哋啦抽翻出嚟去睇睇啦，咁其實咧近排啦，咁即係其實咧四代住宅依家啱啱先出咗，唔係好多啫，中山加珠海我諗10個8個咁上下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應該唔超過10個嘅，目前嚟講，但係嚟緊係有好多嘅供應㗎，即係包括中山市區啦，上年年底拍嘅地，基本上都係四代住宅嘅地啦，今年好多都會推出嚟㗎啦。咁就仲有就係包括啦珠海啦、斗門大橫琴嗰邊啦拍嘅好多地都係四代住宅嚟緊，亦都會陸續其實係搬晒出嚟嘅。咁所以呢個市場上個供應會多好多嘅。咁如果咧我哋咧抽翻個目前嘅睇法啦，咁係點呢？我覺得呢一樣嘢啱啱出到嚟嘅情況下，咁肯定係有紮好有錢嘅人去嘗新去嘗試嘅，咁所以呢，有好多有錢嗰一班啦，係會去入場嘅，尤其是喺即係我哋依家呢喺個行情下行嘅情況下，其實呢就係改善客戶出手嘅時候啦嚇。改善客戶嘅嗰啲，佢可能係住慣細屋，咁啱想換樓嘅嚇，咁就呢。就會可能會率先入場去買咗先㗎啦嚇，係啦，咁就咧即係話咧講翻啦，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咧依家目前嚟講一樣新嘅嘢出到嚟啦，佢個日價必定係好高㗎嚇，係啦，咁因為咧正常嚟講啦，我自己係點樣去睇盤睇區域到底啱唔啱買咧？咁其實咧就抽翻起啦，即係嚟咁我哋睇中山市區嘅，咁抽翻市區嘅一個大盤啦，呢一個佔比其實我係會佔咗70%先㗎啦。咁另外啦就係2成啦，就係佢該地段嘅配套到底值幾多，跟住最後10%先係個產品㗎嚇，係啦。咁所以咧一個大盤再加嗰2成咧，其實等於係公共資源啦嚇，即係你佔用到幾多嘅公共資源。咁例如啦城市嘅綠化啦，
公園啦、學校啦、醫院啦、交通啦，即係無論公交車又好、地鐵又好啦，咁就仲有就係大型商業有冇嚇，係啦，咁基本上係會睇呢啲去同佢打分嘅，最後先去到個產品係只係佔10% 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中山啦呢一個3線城市嚟計啦，咁其實咧佢個產品上係可以容許有15到20% 左右嘅日價嘅。但係咧，你如果去翻啲一線城市啦，咁佢咧會降翻個佔比去到10到15左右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依家去睇翻一啲4代住宅嚟講啦，中山嘅話，萬尾去到22000、23000左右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對比起佢啲3代住宅，佢呢個日價係嚴重係超出咗好多㗎啦嚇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買入去嘅，你已經個日價高咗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啦，其他城市比起我哋南方市場啦，更加早推出4代住宅嘅嗰一啲城市啦，佢個二手成交接盤嘅，反而係比起我哋傳統啦3代住宅嘅係會仲低，係啦。咁呢樣嘢啦，就因為咧好多用戶去體驗過個口碑傳咗出嚟，咁所以咧令到啦係會有咁嘅差距，咁即係大家一來一回日價又嚼咗一橛啦，接盤嘅情況下，咁你比起3代住宅更加差嘅情況下，又再嚼多一橛喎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度頭一批入場嘅必定，我覺得係韭菜嘅，咁除非嗰一紮好似我頭先咁講啦。咁啱係一啲嘅改善嘅人啦，佢咁啱需要換樓嘅去買嘅，或者係有金山銀山嗰啲啦，買間嚟玩下嘅，係啦，咁嗰啲人就真係做第一批。但係咧，其實我聽講啦，就因為咧好多其他行家啦都推得好勁嘅，喺呢啲4代住宅，我哋香港人啦都好多入咗場㗎嚇，咁所以我先至要出條咁嘅片去同大家去講翻啦。咁其實咧，至於咧係點解咧，即係第一個原因係日價啦，第二個原因咧係即係話咧，我哋講翻點解去即係佢呢個二手切盤啦，咁點解會比傳統3代住宅更加低啦？咁就呢個咧帶出嚟嘅就係第二點，佢係個點咧？佢係個產品啊，係未夠成熟㗎。係啊，個體驗感係比較差嘅。我哋其實好似傳統嘅住宅啦，我哋啦會係睇嘅係咩啦？通常係睇個通風啦、採光啦、樓間距啊呢一啲啊嘛。咁呢3要素嘅話，4代住宅基本上都冇嘅，係啦，呢個都冇嘅。跟住咧，另外啦，咁就仲有即係除咗通風、採光、樓間距啦，因為咧嗱。通風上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啲樓其實係好密下嘅，咁個通風基本上係冇嘅，除非你係喺啲靠外圍嘅嗰一啲嘅棟數啦，但係嗰一啲就亦都有另外一個問題，就係個噪音問題啊嘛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有呢一啲有取有捨嘅，係啦，咁另外啦就係通風。講完啦，採光亦都係啦，你喺入邊嘅棟數嘅，咁兼且咧依家戶好大嘅陽台嘅，咁其實個客廳啦長期嚟講都係幾暗下嘅嚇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啦就係個樓間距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基本上啲樓係好密嘅話，好多你個客廳就係對住人哋個可能係儲銀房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個私密性亦都基本上係冇乜嘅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啦，呢一啲係一啲嘅產品嘅要素啦。咁另外嘅就仲有你其實咧住入去嘅情況下係點咧？住入去嘅咁第4點個蚊蟲呢個我覺得應該係大家好需要去關注嘅一點啊，因為點解啊？我其實咧我喺2020年我喺橫琴 K2荔枝灣嗰陣時租咗樓去住嘅，有睇我前面嘅集數應該都知啊。咁嗰一期咧疫情初期嘅情況下，我其實日日基本上都喺屋企嘅。最大即係話咧，最嚴重嘅問題係咩啊？哇！個蚊蟲嚇，我一係就要係閂窗開中央冷氣，但係因為嗰度咧全部都係中央冷氣，中央冷氣嘅電費係好貴嘅，兼且我唔係淨係住自己一個人啊嘛，係啦，基本上我哋啲即係團隊嗰啲嘅都住晒喺入邊，嗰陣時租咗2間嘅，
係啦，咁淨係咧半開嘅情況下，個電費都千幾蚊一個月㗎啦嚇。咁如果全開嘅話，我諗如果連埋個廳計埋3000起，走唔甩㗎呢個電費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冇可能咁樣去開冷氣啊嘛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亦都係會即係話咧比較有風嘅情況下，咁就選擇開陽台嘅窗啦。但係咧啲蚊蟲係好誇張㗎，啲蚊。係啦，我嗰陣時住緊嘅印象中好似係8樓嘅，但係誇張到點啊？啲蚊蟲嘅話啦，咁就一日唔係話要拍10隻8隻咁簡單，一晚，因為嗰陣時通常坐喺度打下機咁樣，係啦，咁係源源不絕㗎，每20分鐘基本上有3到5隻啦喺你大髀嗰度嘅，每20分鐘，因為點解一鋪機20分鐘啊嘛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大概啦係有個咁嘅問題，咁所以大家如果4代住宅咧，呢個問題都要去考慮下，因為我哋攞個咁大嘅陽台啦，我哋基本上我哋係想享受啫，想夜晚喺度一班朋友或者自己坐喺度吹下風咁樣碌下視頻又好，但係如果咁多蚊嘅情況下，我覺得呢啲都唔係叫享受㗎啦嚇，叫難受㗎啦嚇。咁呢一點我哋都會考慮到啦。咁仲有就係第5點啦，就係佢打風嘅情況。大家都知我哋廣東啦呢一邊啦，個颱風數都幾多嘅，基本上係即係打到陣一陣係幾誇張嘅。咁呢個咧亦都啦，要去經過呢啲颱風嘅考驗先知道大概係點嘅嚇。係啦，咁就係咧，因為其他地方好多都經歷過㗎啦，咁所以咧大家亦都有好多視頻啦，其實可以喺網上去揾到到底係點樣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呢一紮咧基本上係一個產品缺陷啦。咁另外啦就係咧，我覺得4代住宅啦係應該咧係要加一個好重嘅一個嘅科技元素入到去嘅，但係我目前啦所見啦好多都冇。真係講真啦，除咗你話實用率嘅話，實用率咁就咧就係一個大露台咁上下，或者2個大露台，係啦。冇啦，未見有其他特別啲嘅一啲嘅科技元素加入去。你話好似華發珠海灣嗰啲話無人機配送，講真，如果佢下下要加錢嘅，我諗亦都未必會。你不如叫個外賣員自己走翻上嚟擺喺門口好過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啲唔係啲好勁嘅一啲嘅科技嘅噱頭嚟嘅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咧起碼等多1-2年、2-3年，你隨住更加多嘅4代住宅一路推出，咁啲開發商都會大家互捲嘅情況下，咁就會有一啲好嘅產品去出到嚟啦嚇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咧4代住宅呢樣嘢啦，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其實本身個設計成為一個複式，變成一個空中嘅一個嘅別墅，其實係一個最好嘅一個嘅解決方案。但係唔知點解啲開發商係做到咁樣去錯層設計嘅嚇，係啦，個陽台錯層啦，係啦。咁講到錯層呢樣嘢，咁其實亦都係好尷尬嘅。你大家諗下，你喺下面呢個陽台嗰度，上面望緊你喺度做緊乜，或者你望到下面人就喺度做緊乜，咁點啊？係啊，即係話咧，其實係有呢一啲嘅情況發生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個產品係有待去改進嘅嚇，係啦，咁嗱，你跟住之後啦，呢個係個產品嘅一個嘅，我覺得一個缺陷啦。第2點，咁第3點啦，咁其實咧係可以係講咩咧？講咧其實咧，你一個嚟咁啊，好似中山係屬於依家3線城市，3線城市你係攞緊200-300萬，甚至乎大少少嘅單位300-400萬入到去一個3線城市度，我覺得已經咧呢個屬於係韭菜嘅一大部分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可以考慮下去等下嚇，聽我勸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好似近呢2日啦，依家今日幾多號咧？我依家拍嘅係3月6，大概喺前日啦，應該係3月3、3月4左右啦。好似斗門龍湖天蘭嗰邊啦，其實佢都應該係屬於4代住宅嚟嘅嚇，係啦。去降到幾多啊？9000幾到1萬蚊到一方嚇，咁我相信呢個消息應該係正確㗎嚇，係啦。咁78萬起，大家如果要體驗4代住宅嘅，不妨去嗰邊去睇下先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斗門依家目前嘅配套啦，
同中山市區當然存在好大嘅差距。但係如果純粹咧係為體驗產品嘅，我覺得70-80萬起咁樣咁就冇。你話個損失唔會好大，因為我哋畢竟咧買傳統住宅嘅，基本上都係咁。我最主要出呢條片啦，係防止大家去俾人去割韭菜咁即係話咧去當係韭菜咁樣入咗場啦嚇。因為咧係真係有好多我聽講啦，好多香港朋友已經係入咗場㗎啦嚇，咁所以先特別出呢一條片啦，係啦。咁最後啦講下我個建議啦，咁就建議啦，頭先講咗第一個建議啦，就係大家可以等就等下啦。咁如果等唔到又點啊？大家喺度話喂，我真係要買樓，我真係要退休喎，等等之類啦。咁其實喺依家呢個成個樓市嘅價啦，咁大家揀啱城市嘅，有陣時未必中山㗎嘛嚇，亦都未必珠海嘅，可以去揀係啦。咁揀完之後，咁其實咧城市確定咗，大家地段亦都確定咗，最後產品嘅。咁其實咧呢一啲價，你話200-300萬、300-400萬掉落去一個咁嘅話4代住宅嘅，你其實可以考慮嘅係傳統嘅大平層、傳統嘅豪宅大平層，好佛山嘅都買到啦。嗰個樣我相信比呢邊誇張好多，同埋咧。中山好多嘅基本上嘅4代住宅基本上冇景觀㗎嚇，係啦，你其實可以考慮傳統嘅大平層住宅，咁入邊本身都已經係好豪啊！我諗啲總價差唔到幾多，甚至乎有啲可能平啲。咁另外啦，亦都可以買間別墅去玩下。依家呢個價係啊，你其實仲舒服過住個咁嘅4代住宅，係啦。咁大家覺得我講得有冇道理啦？咁呢一集咧就基本上啦嘅所有內容啦嚇，一個自己嘅一個嘅分享啦嚇。咁如果啦覺得講得好嘅，幫手真係俾個 like 俾我支持下啦嚇。係啦，好，咁就今集嘅內容係咁上下啦，冇其他分享啦。咁我哋啦下集再見。咁如果啦想有啲咩問題嘅評論區可以留言。咁我見到即係有啲話題的確可以係攞嚟開一集嚟講嘅，咁我亦都可以開一集去同大家講講自己嘅一個見解㗎嘛，係啊，咁就今集咁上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